喺我咁多年嘅護老經驗裏面咧，有時候都會見到啲長者喺家居咧由個梳化跣咗落嚟，或者咧喺攞嘢嘅時候咧唔小心喺家居跌倒。咁一跌倒嘅時候咧喺個地下咧就發覺好難先起得翻身。咁其實咧我哋長者咧喺預防跌倒方面咧可以做得更加多嘅準備嘅。例如喺我哋嘅筋骨咧仲柔軟啊，肌力仲好嘅時候咧，我哋可以做一啲嘅練習。以下落嚟嘅示範咧就係教大家咧點樣可以咧喺坐喺地下嘅地方咧容易啲用力咁樣起身。咁我哋坐低點樣去起身咧？去幫自己。我哋其實最簡單嘅方法咧，我哋首先係咁樣翹咗隻腳先，雙手撳住，撐起咗個人先咯。跟住我哋就咁樣趌翻一隻腳先，踏前，慢慢起身啦。動作係咪覺得咧有啲難度呢？咁都唔緊要嘅，我哋可以慢慢逐部分咁樣試去練習。日子有功嘅話咧，都可以做到好似阿梁 Sir 咁順暢㗎。